各位弟兄姊妹，我哋而家去到呢個嘅全成長第四個單元嘅第四課，同你分享嗰個主題係認識你嗰個嘅恩賜啊。請大家如果有聖經嘅話咧，你先打翻去呢個嘅哥林多前書第12章，因為呢個係我同你分享嘅呢個信息嘅主要嘅經文。聖經有好多個地方咧，都討論過呢個嘅屬靈嘅恩賜，所謂嘅 spiritual gifts。但最詳細嘅應該係哥林多前書呢個第12章呢一度。我想同大家先睇呢個嘅12章嘅第4同埋第7節啊，呢段有關所謂屬靈恩賜嘅一個嘅 introduction， 一個引言啊，請聽我讀出嚟。聖經話恩賜原有分別，聖靈卻是一位。執事嗰個職事亦都有分別，但係主卻是一位。功用咧都係有分別，神卻是一位，喺眾人裏邊去運行一切嘅事。聖靈顯在個人身上咧，係要叫人得到益處嘅。特別講到恩賜呢個時候咧，我想請弟兄姊妹睇睇呢個地方3個所用嘅唔同嘅名詞個 term 其實好重要。保羅講到第一個咧，呢個 term 咧就係恩賜原是有別，當然個恩賜就指到 gifts 啦，個個都唔同啊。佢話第二個講到咧，各個職事，每人嘅職事咧都係唔同。呢度講到我哋能夠去投身嘅侍奉個崗位個 service 或者叫做 office 都唔同。第三個講到個功用方面，係指到 working， 以至係俾唔俾神去用呢樣嘢，都係有分別。但係其實第一方面講到喺基督身體裏邊，各人有不同嘅恩賜嘅時候咧，保羅先提到係 gift， 各個人都有唔同嘅 gift。但係雖然講到係有 gift， 佢話卻有唔同嘅職份、位份 offices。咁之後咧，佢更加講咧，能夠被神所用，能夠有機會俾神去 work through you， 有另外一回事。所以3樣嘢加埋咧，其實係好重要嘅一個嘅圖片。意思我哋每一個人一定有恩賜嘅，首先冇一個人冇嘅，因為神會嚟到做廢物噶嘛吓。所以好重要嘅，如果你謙卑到一個地步咧，話哎呀，其實我完全冇咩恩賜，你咁講咧，其實羞辱咗神嘅名字，因為神冇可能做廢物嘅，做得你出嚟，拯救得你，一定有你當用被用嘅地方。不過你有咗恩賜咧，係咪神就一定要用你咧？唔係一定嘅喎。好似喺教會裏邊咁多年裏邊，時時有人問：哎呀，牧師點解冇人去俾個崗位我去侍奉嘅？你又好似冇用到我喺某啲嘅職份上邊嘅。其實講真，唔係由我決定嘅。你如果留意嘅話，就係好多個崗位嘅分配、侍奉嘅機會，係弟兄姊妹先見到你生命嗰個表現。神就藉住呢啲嘅機會，叫弟兄姊妹咧，或者係投票又好，或者直接嘅去委派又好，將一啲按住你恩賜有關嘅侍奉嘅崗位嚟到去俾你機會去侍奉。所以因為侍奉嘅機會同崗位係神賜，其實真係唔係人賜，所以唔可以嚟到去自己去強求嘅。第三方面，你就係有咗呢個神俾你侍奉個崗位同埋嗰個侍奉嘅機會，係咪神就能夠用你咧？唔係一定嘅喎，唔係一定嘅。因為點解咧？完全係在乎呢個嘅我哋裏邊運行嗰個嘅聖靈，我哋能夠侍奉裏邊有果效，係神嘅工作。而嗰個果效係呢度叫咩？叫人得益處。我呢度寫咗呢個英文翻譯好好噶 ，common good not for our own good 原文裏邊嗰個叫 soon 呢個字咧，
Ecclesia 就指到咧，原來嗰個嘅我哋得到恩賜，從來唔係為自己，呢個講得好清楚。有恩賜嘅運用係叫基督整個身體一同得益處啊！嗱，呢個咁嘅嗰個領會咧係相當嘅重要嘅。不過問題我哋要嚟到思想嘅就係，既然講到恩賜嘅時候，乜嘢叫做 gift 咧？嗱，呢個喺第12章嘅裏邊咧，就將兩個嘅 list 兩個名單列出嚟，一個係8至到11節啊。首先呢度咧，讓我讀出嚟嚇。你要留意到呢個 list 裏邊咧，裏邊所講嘅，我哋會一讀就會自然覺得係有啲係 supernatural 嘅感覺，所以我哋叫佢咧一般稱為屬靈嘅恩賜。第8節開始就話，這人蒙聖靈賜佢咩？智慧嘅言語。那人有蒙呢位嘅聖靈賜佢咩？知識嘅嗰個嘅言語。又有人咧喺嗰度能夠喺嗰度係蒙呢個聖靈賜佢咩？信心。另一個人咧蒙這位聖靈咧賜佢醫病嘅恩賜。又叫一人能夠行異能，又叫一個人能夠做先知，又叫一人能夠辨別諸靈，又叫一個人能夠去說方言，又叫另一個人能夠去翻方言。嗱，呢啲恩賜都唔係普通我哋所謂嘅 natural gift， 好似天生嚟嘅嗰啲嘅才幹，但係我哋覺得係屬靈嘅恩賜，因為好清楚講到呢係聖靈所賜嘅所以我哋叫做屬靈嘅恩賜咧。我話俾你聽，如果你熟悉哥林多教會嘅話，喺呢個書信裏邊一聽到呢度講嘅時候咧，我相信哥林多嘅弟兄姊妹個個都講阿門，因為佢哋好羨慕甚至好崇拜呢類嘅嗰個恩賜。但好奇怪嘅，由呢個嘅第28節開始咧嗰度咧就另外保羅又講咗一個 list 裏邊，而且重複咗些少第一個 list， 但又加咗一啲似乎係我哋所謂非屬靈嘅恩賜喺裏邊同埋喺呢個27節嘅開始就咁講，你哋係基督嘅身子，並且各自作肢體。神喺教會裏邊設立嘅話，第一係使徒 apostles， 第二係先知 prophets， 第三係教師。跟住咧，佢哋話其次係異能嘅，再次咧係恩賜嗰啲嘅治病嘅人。跟住佢就包括咗幫助人 helping、治理事 administration 等等好似講加埋咧就係講到有方言等等但係保羅就問啦，是否所有都係使徒咧？係咪所有都係先知咧？係咪所有都係 teachers 咧？豈都能夠行異能嗎？豈都係能夠有呢個嘅恩賜去治病嗎？豈都係個個都能夠說方言嗎？係咪個個都能夠翻方言咧？保羅喺呢度咧就重複咁問呢個問題。呢個 list 嗰個排列嘅次序明顯係有原因嘅。其實喺當時咧係反映到哥林多教會好睇重，特別我用紅字嗰個嘅 PowerPoint 所指出嚟嘅第一、第二、第三嗰啲咁嘅恩賜喺裏邊覺得能夠做使徒，能夠講方言等等，真係好厲害認為咁樣做咧就更加比其他嘅恩賜，包括治事幫助人嘅恩賜咧係高一級。其實忽略咗。因為喺呢個 list 裏邊全部都叫做恩賜嘅緣故，包括咗治事幫助人一樣。既然係咁，乜嘢係恩賜啊？首先我哋需要嚟到明白得到好多時我哋嚟到讀到呢個迦南婚宴嘅時候，主耶穌將水變酒，咁當然呢個係100%嘅神蹟啦，係咪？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咧好似聖奧古斯丁咧就提醒我哋，其實我哋想真一下，能夠將一啲嘅葡萄栽種，係因為有咩雨水嘅緣故，因為神有賜陽光嘅緣故，咁嗰啲葡萄先能夠成長。成長之後咧要摘佢嚟咧，然之後去釀酒，能夠喺嗰度有 fermentation 等等咧，就產生咗我哋今日我同你能夠飲嘅酒。
奧古斯丁就話，其實呢個本身係100%嘅神蹟，意思所有整個嗰個嘅程序嘅裏邊，就像我所講嘅，冚唪唥係神所做嘅，神所賜嘅，所以100%係神蹟嘅。你係咪以為你喺嗰度播種就自然能夠生長啊？未必嘅。係我哋話呢啲係自然嘅定律，但呢啲定律係邊個定嘅？係神所定嘅。所以其實賜生命嘅神，亦都係嗰個叫水慢慢變成酒嗰位神。但同時，所以我哋喺身旁所見到嘅每日嗰啲所謂嘅自然嘅定律，其實就係神能力嘅彰顯嚟㗎。嗱，呢個咁嘅認識係非常重要嘅。好，所以喺恩賜裏邊，如果能夠被神嚟到使用，你稱一件事情為屬靈，而另一件事咧就話不屬靈，其實係你同我個人嘅睇法嚟嘅。其實更重要嘅就係咩啊？呢個恩賜係從神而嚟，亦都因為咁嘅緣故，我哋要明白到，好似呢個約伯話俾我哋聽，賞賜嘅係耶和華，收取嘅亦都係耶和華。我記得嘅，好多年前咧，有一個喺教會裏邊侍奉好重要崗位嘅人走嚟揾我，佢話：我要辭退我職位啦。佢話：陳明斌，你可唔可以嚟到代替我呢？咁我話：點解？你做得好好地地，但係佢話因為神收回咗我嘅恩賜。係啊，原來佢自己一直睇到嘅恩賜好重要到個地步，有啲嘅自高，有啲嘅自恃啊。但係去到個地步，佢自己睇到神喺嗰度收回咗佢呢個嘅恩賜。所以我哋需要明白到，當我哋一開始成為基督身體一部分嘅時候，凡神所賜俾我哋嘅東西呢，包括咗恩賜在內。哎呀，唔係為我哋自己嚟用嘅。好似剛才頭先我嚟到去強調嗰個希臘文嗰個 son、gastos 個字，意思就係 for common good of the body。神俾你每樣嘢，唔係為你自己嚟到享用而係好重要，係為住佢個身體嘅益處，佢嘅神嘅家，基督嘅身體嘅緣故去用嘅。所以當我嚟到講到恩賜嘅定義嘅時候，其實好重要，我哋就應該知道，其實冇分所謂屬靈同埋非屬靈嘅恩賜，有分別係咩？只係屬靈人跟唔屬靈人嗰個嘅分別。如果你已經係屬靈人，意思有聖靈住喺你裏邊，而你就依靠佢，被佢管理去做一切嘅時候，我話你聽，你所做嘅一切都成為咗屬靈噶啦。如果你唔係屬靈人嘅話，調翻轉頭講，你做乜嘢嘅事情都唔係屬靈嘅。所以咧好耐之前咧，幾廿年前我聽過呢 Oswald Sanders 咧講過一句說話，佢話 Even cutting an orange can be spiritual 切個橙都可以係好屬靈噶，你明白嗎？所以其實冇屬靈嘅恩賜同非屬靈嘅恩賜好重要，只係有你係咪一個屬靈人，唔係屬靈人呢個嘅分別。呢個先係最重要嘅。所以按住我剛才所讀嘅哥林初前書嘅12章呢度，呢個道理係非常清楚。保羅喺列出各樣可以被神用嘅恩賜嘅時候，係冇分咩叫屬靈非屬靈我哋只不過從我哋嘅角度嚟到去分別出嚟，好似呢個哥林多前書嘅人先有咁嘅分別。所以我哋應該明白得到，我哋要睇嘅唔係恩賜嘅屬靈與唔屬靈，係我哋個人係咪屬靈，讓聖靈管理我哋，以至我哋係咪真係為神而作，為愛神愛弟兄姊妹而做，呢個先係重要嘅。聖經都好清楚講到，我哋睇嚟嘅所謂非屬靈嘅恩賜，好似管理飯事嗰班嘅執事，呢個係《使徒行傳》第6章嚟，應該或者係舊約嘅時候同摩西見會幕嘅嗰班嘅工匠，聖經都好清楚，佢哋都係需要咩聖靈充滿嘅人，意思係一個被聖靈喺平時生命嘅裏邊去管治嘅
嗰啲嘅人。嗱，呢個先係重要嘅。好啦，咁而家我想同大家咧係想到一啲較為 practical，意思喺教會裏邊人哋去侍奉同嗰個恩賜嗰個關係。咁我就先問呢個問題：我哋係咪應該按住恩賜嚟到去分配崗位俾弟兄姊妹去服侍神咧？嗱，當然最簡單嘅答案係 yes， 對嘅，因為神本身係一個有條理、有秩序、有計劃嘅神啊嘛。聖經好清楚嚟到去講出嚟，甚至一開始聖經第一章創世記，我就見到神喺創造世嘅時候，嗰度特別係好沉氣嘅，第一日、第二日、第三日，一路講到第六日，講到表明其實一日一日係指明神背後有心思、有秩序、有計劃嘅神。其實唔單止創世記嘅第一章，整本聖經裏邊，我哋可以見得到神喺好多個事情上邊都係顯出佢係有計劃、有安排嘅。譬如好似摩西咁，佢只能夠喺嗰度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入曠野幾十年。其實首先神係先嚟到將佢安排喺曠野有幾十年喺嗰度，嚟到去唔單止學習牧羊，訓練佢嗰個嘅耐性，更加俾佢哋去熟悉曠野嗰啲嘅地方。其實係為咗準備佢日後能夠好有效嘅嚟到帶領以色列人走過呢個嘅曠野嘅呢個嘅生涯。嗱，換句話嚟講，其實每樣嘢喺屬神嘅人生命上邊係 accidental 偶然嘅。我哋人嘅生命喺裏邊，我哋喺神嘅手裏邊，每一件事都有神早有安排。所以我好中意詩篇139篇大衛講到我哋未度過嘅一日，已經寫喺咩神嘅冊上邊，係神寫嘅，亦都唔係我哋嘅冊，係神嘅冊上邊。意思佢早已經有安排。所以我哋以往嘅經歷，弟兄姊妹，我哋每遇見嘅一件事，係成功，係失敗，甚至係一啲嘅哀傷嘅事，冇一樣嘢係 accidental 嘅。都喺佢個計劃萬有個裏邊嚟到去預備我哋點樣能夠被佢所用。既然係咁嘅時候，我哋所得嘅恩賜，無論人睇嚟係屬靈或者非屬靈都好，都係神賜俾我哋。所以以往嘅經歷亦都係神所賜俾我哋，以致我哋可以按神所訓練我哋嘅，所俾我哋所經歷嘅，能夠更加有效被佢嚟到使用。叫佢個身體成日加得到益處，所以教會裏邊嗰個人嗰個崗位嗰個安排，按住恩賜嚟到分配係對嘅。不過咧，話雖如此，唔係一定嘅，係有例外喺裏邊嘅。我哋好多時見到好多人俾神放喺一個喺人體嚟並唔係最適合嘅崗位裏邊，係啊，都唔少嘅情況。我哋就諗啊，點解會咁咧？係咪教會弄錯、牧師糊塗呢？你睇到嗰個人而家佢做得幾咁辛苦呢？點解唔把其他嘅有較有恩賜嘅人放喺同一個崗位裏邊咧？但係其實呢個係值得我哋思想。嗱，第一個可能性，亦都通常好常見嘅嗰個嘅原因，就係冇人肯去做啊！主耶穌都喺嗰度有嘆息，話要收嘅莊稼多，作工嘅人咩啊？好少啊！咁所以個問題你會見得到，當神容讓一個似乎唔合適嘅人去做事情嘅時候，係因為冇人肯去做咧。佢呢句說話要收嘅莊稼多，但係作工嘅人少咧，係反映到主自己嘅嘆息嚟嘅。或者有啲時候咧，唔係冇人願意去做，而係願意去做嗰啲嘅人，神唔係好想用佢哋，因為佢哋就好似路加福音14章講嘅，係失味嘅鹽，即係個生命裏邊其實出咗問題。如果將一啲失味嘅鹽喺嗰度勉強嘅放喺侍奉崗位上嘅時候，弟兄姊妹，其實呢個係神家嘅損失嚟噶。
好似一啲解經家甚至話俾我哋聽，將啲失味嘅鹽放喺地土裏邊咧，會叫嗰啲個土壤成為咩啊？唔能夠再被種植嘅土壤。所以同樣喺神嘅家裏邊，一個失咗味嘅基督徒擺喺嗰度要侍奉嘅時候，而裏邊根本冇基督耶穌嗰個嘅香氣發出嚟嘅基督徒，勉強要佢做嘅時候，破壞多於建設。所以雖然每個人嘅恩賜未必係最適合，其實神更睇重就係個生命嗰個內涵，係嘛？你有生命嘅內涵咧，神就會有俾你嗰個力量同埋去使用你。不過仲有一個嘅可能性咧，就係當我哋見到人係似乎係一個佢唔適合嘅崗位嚟侍奉嘅時候，神佢喺嗰度慢慢嘅訓練佢，慢慢嘅增加佢嘅恩賜。我見到好多當初我覺得唔適合，甚至喺裏邊有些嘅喺譏笑嘅時候，哎呀，翻學收尾原來唔係佢冇呢個恩賜，佢冇機會發揮佢嗰個潛質，我睇唔到啫，神睇到。我好記得有一個好死黨嘅弟兄同我一齊長大嘅時候，佢自己喺我哋一群嘅人，佢讀書係最差嘅，但神卻喺嗰度嚟到呼召佢做傳道人。當時我哋咧，甚至有一啲嘅弟兄喺度話有冇搞錯？但係其實神知道，唔單止見到佢嘅生命，亦都知道佢嘅潛質。今日成為咗雖然已經退休，仍然喺咁嘅回頭看神極重用嘅一個神嘅僕人。所以好多時候弟兄姊妹，我見到弟兄姊妹似乎喺唔適合嘅崗位裏邊咧，我哋唔好去批評，反而好好嘅咩啊？去為佢祈禱啊，唔好去攔阻啊，冇錯。教會裏邊時時有人手不足嘅情況，當我哋見到冇人嚟到去願意承擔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做？第一，主耶穌講得好清楚，佢話要求當莊稼嘅主去打發人去收佢嘅莊稼。呢句說話唔係淨係只叫人去完全奉獻傳道啊，而喺好多嘅事工裏邊，神都係需要人喺嗰度嚟到願意投身聽佢嘅話，去投身收佢嗰個嘅莊稼。所以睇住第一，我哋見到教會喺呢方面唔缺乏人手嘅時候，我哋應該好好嘅、認真嘅嚟到去為呢啲事嚟到祈禱，求神去興起人嚟到去侍奉佢。第二方面，我哋咧較為長遠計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咧應該喺教會呢邊有刻意嚟到栽培門徒訓練嘅課程。我特別指第一方面嘅門徒訓練課程係訓練佢哋靈命嘅嗰個嘅成長，能夠成為一個似基督模樣嘅人。呢個就係頭先所講，係能夠叫佢能夠增加呢個鹹味嘅鹽粒啊！所以感謝主，特別喺呢度我哋全成長係承擔咗呢度少少嘅責任，願意喺嗰度。大家經過3個單元，雖然做功課做得好辛苦，我知道但係感謝主，藉住一個單元一個單元，我哋喺嗰度喺唔同嘅方面去學習，特別喺嗰度嚟到訓練自己，好好嘅嚟到養成每天讀經禱告着嘅習慣，親近主，能夠更加似主，更加被主嚟到去改造呢種嘅訓練喺教會裏邊係至為重要。以至能夠係有嗰個嘅鹽分嘅增加鹹味嘅增加，叫我哋能夠有更多弟兄姊妹能夠被神嚟到去呼召去使用。當然第二方面咧我亦都講到嗰個課程裏邊係同嗰個侍奉嗰個技巧嗰個嘅skill 都有關係嘅好似呢個嘅3福嘅訓練，大家知道啦或者而家你已經經過咗嗰個單元，學識咗點嚟到去用歸納式查經嚟到喺嗰度有訓練學習點帶領呢個嘅查經班。唔單係咁，唔好睇小喺訓練嗰個係做主席去領詩，甚至喺開會裏邊嘅議程
點樣嚟到去好好嘅擬定計劃，同埋呢講道嘅訓練啊。當我哋冇呢啲訓練嘅時候，我哋唔應該奇怪，慢慢教會裏邊缺乏咗侍奉嘅人手啊。所以我重複一下呢度就好重要嘅係禱告，求神興起佢嘅僕人。我哋都需要門訓課程去訓練人嗰個嘅靈命嘅成長，能夠被配俾神使用。同我哋刻意嘅，而都喺嗰段嚟喺恩賜 skill 方面舉行一啲嘅課程啊，咁嘅時候咧，我哋能夠係 answer 到缺乏人手嘅呢一方面。不過仲有第四方面咧，就係我哋冇刻意嘅去栽培接班人，呢個其實都幾重要嘅現象。特別喺教會裏邊某啲崗位做得好好，我哋好滿於現象。哎呀，呢個人做咗幾十年呢個崗位做得咁好，點解要喺度訓練下接班人咧？唔單止因為幾十年之後佢係要退休噶啦嘛，係咪？但係更加重要，侍奉嘅門唔係單單係一個人所霸住嘅。我見到有一個嘅宗派裏邊嗰個嘅兒童主日學嗰個嘅 head 咧，已經係老嘅白夜工，佢仍然係做去編排兒童嗰個嘅curriculum 等等。我唔係笑佢我唔係怪呢個人只不過我係指出我哋唔肯去培養新一代嘅人但係另一方面唔肯去培養呢個嘅新一代嘅人嘅原因，可能係我哋根本唔識得去 delegate。原來肯講將功課吩咐去培養下班接班人，都係需要有一啲嘅訓練喺裏邊嘅所以咧有陣時我同某啲嘅部長講，你做得好辛苦，亦都咁忙。可唔可以其實都可以多一個人嚟同你拍檔，俾你嚟到 train up 嘅係咪？但係咧唔係第一次，你嗰個人嗰度有人係咁答我，我邊有時間牧師去訓練人啊？呢個真係好普遍嘅例子。其實好多人咧係唔肯花心思嚟到將工作分配俾人長期咁嘅時候係缺乏人手嘅現象嘅原因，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當然有啲嘅人咧，更加係唔肯放手嘅緣故，唔係因為唔識，而係佢自己自我嗰個驕傲嘅緣故，唔肯同人嚟分擔工作。就好似我哋時時喺啲 TG 裏面講，佢係一個中意愛做獨行俠嘅人。其實咁亦都係一個喺呢方面需要嚟到去反思嘅一個嘅一方面嘅。我自己好記得喺呢方面，我自己一個好沉痛嘅教訓。好多年前後生嘅時候喺團契裏邊做職員，差唔多邊個位我都做過啦。但有一年嘅裏邊，我唔係做重要嘅位置，但係我慣咗啦嘛。咁喺嗰度嚟到去開會嘅時候，我已經諗晒，同主席諗埋好多嘅成年嘅主題等等，同靈修部又諗埋佢嗰啲嘅點樣領查經有咩嘅嗰啲嘅其他嗰啲細節，我諗埋出嚟。咁喺開會一次咧，嗰個主席就喺嗰度叫靈修部嚟到去將佢個今年嘅計劃分享。佢講完之後，我急不及待嘅將我已經諗好晒嘅嘢，我有經驗啊嘛，係咪？就講晒出嚟。講完之後咧，其他弟兄姊妹就覺得係，你會比呢個嘅靈修部所提出嘅更好。但係嗰個嘅團長佢唔係咁。佢黑起口面嘅嚟到同我講，陳明斌，次次開會你都諗晒人哋所要諗嘅嘢，你知你咁嘅時候，下一次個姊妹就唔會嚟到好好嘅嚟到預備，因為 after all 都知道陳明斌你會有你更好嘅計劃喺裏邊。佢話你咁樣其實係封咗侍奉嘅門，冇機會俾人學習，冇機會去俾人成長。我好感謝主呢個主席喺工廠裏邊做一個女工嘅一個嘅姊妹，好有智慧咁嚟到去責備我。
故此我都學得到。收尾我喺教會裏邊做牧師嘅時候，有一個年輕嘅同工申請翻嚟，佢有佢嘅意見啊。佢雖然對教會唔認識，但係佢滿懷壯志啊。我唔想嚟到潑熄佢個火，雖然我覺得呢個喺我哋教會嘅情況裏邊唔係最適合嘅。但我又諗到，誒，每一個方法都有佢可取嘅地方。佢所提出嘅都係一啲其他嘅教會用過嘅啊。於是乎我就好，你 go ahead 去嘗試。經過1年之後，真係唔適合。但係我感謝主嗰度對教會個損害唔多，但係靠啲叫呢個弟兄嚟到去成長係好有嗰個嘅長遠嘅益處。我就學到，其實侍奉一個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咧，係點樣樣啊？係在乎嗰個嘅失敗乃成功之母。其實我自己都係好多年裏邊，我能夠被神用嘅，特別喺英文事工裏邊，係因為早期嘅人肯 take 個 risk 俾我去嘗試啊嘛。雖然喺香港過嚟，我啲英文以為好好，其實喺度嚟講同啲竹升比冇得比，就好多嘅用詞同埋好多方面我都係唔足夠。但係竟然喺教會裏邊有人能夠 take 個 risk， 願意俾我滿咗唔同嘅一啲嘅同加拿大 accent 就好有分別嘅英文，慢慢就喺嗰度，因為嗰啲人願意喺嗰度嚟到去 take risk， 或許佢都見到我潛質都未定，但因為我有機會去學習，有機會去失敗，就慢慢神俾我喺嗰度嚟到去成長，去承擔一啲原來係相當重要嘅使命同埋嗰個嘅事工。無論如何，弟兄姊妹喺呢度講到嘅時候，我特別要提出一樣嘢，就係同我哋 TG 好有關係。真正喺嗰度嚟到去成長，兩樣嘢係同侍奉其實好有關係嘅。呢個係你會同我都見得到嘅。但係嗰個侍奉裏邊，俾我哋唔係單止喺嗰度成長咁簡單。侍奉裏邊俾我哋一個 arena 嘅機會，係同人一同嘅侍奉 for common good。喺嗰度嚟到咧，係叫我哋喺嗰個嘅真係生命裏邊嗰個嘅成長，幾時都係靈命嘅成長，一定係 relational， 係關係性嘅。所以喺嗰個侍奉裏邊，係叫我哋能夠係真係同人喺嗰度同工，以至我哋真正有知識嘅增長。因為真正嘅知識唔在乎淨係頭腦嘅知識，你可以喺嗰度藉住領查經班教主學，你喺嗰度嚟增加你嗰個知識。但係因為喺嗰度嚟到去同弟兄姊妹一齊嘅去學習，又遇到一啲嘅困難難處，因為咁嘅緣故，我哋就喺嗰度唔單止係頭腦知識嗰個增長，更喺經歷上邊嚟到去增長。另一方面，都喺嗰個 experience 經驗裏邊增長。頭先我提到啦，唔再提啦，就係失敗乃成功之母。弟兄姊妹，我哋需要自己唔好怕失敗，但另一方面亦都容讓弟兄姊妹有失敗嗰個嘅權利，因為呢個係神叫我哋成長嘅好重要嘅途徑。另一方面亦都更加喺信心裏邊藉住信服侍奉嚟到去增長，見到好多嘅難處，我哋同弟兄姊妹一齊嘅為嗰啲事嘅祈禱，喺禱告嘅裏邊，我哋就喺嗰度嚟到去喺信心裏邊有所增長啊！另外咧就係喺謙卑裏邊更加增長啦，呢個係好重要嘅。喺嗰啲嘅錯失被人批評嘅裏邊，我哋喺嗰度學習點能夠謙卑自己最後喺愛心裏邊增長，呢個係好重要。因為侍奉嘅裏邊，我哋就會同人發生摩擦，但係真正嘅愛喺冇摩擦嘅裏邊唔可能有增長嘅，所以為此嚟到去彼此嘅嚟到去提醒，呢啲都係重要嘅。不過咧，我更加係想同大家嚟明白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嘅喺嗰個侍奉裏邊，其實好重要去 training 嘅裏邊咧，
係要有 mentoring 有 modeling 嘅，唔好淨係有嗰啲嘅計劃嘅裏邊嗰啲嘅 training course。最重要就好似三福我點解咁中意啊？就係有師徒制嘅裏邊，好似主日學嘅教導嘅裏邊訓練嘅裏邊，我咧就知道好多嘅教會都係有個 TA 嘅，去訓練下一代嘅時候就揾佢嚟到先嚟到去做而家主日學時嗰個教師嘅嗰個助手。所以呢個係喺嗰度，因為咁嘅緣故，佢哋睇得到，唔單止係俾佢識得有 course 俾佢哋到去訓練佢點樣教，亦都係睇到係點樣教，點樣處理。另一方面我哋咧係好重要嘅，侍奉裏邊帶俾我哋有滿足感嘅。你話滿足感係好 self-centered， 唔係嘅，神造我哋個心意都係希望我哋得到喺嗰度知道。我哋能夠被神用，能夠知道呢個被神用呢個滿足感，就會見人生命有改變，係叫我哋更加曉得點嚟到去定義嘅倚靠神嚟到去投身喺侍奉嘅裏邊最後一樣嘢咧好重要，喺教會裏邊我時時睇到弟兄姊妹喺嗰度咧係話牧師我願意侍奉，但係唔好俾我個崗位。弟兄姊妹咁樣講。表面係謙卑，其實啱啱嘅相反。你能夠願意承擔一個有崗位職份嘅侍奉，係一個謙卑嘅表現。就係我願意嚟到去承擔與交代，我願意喺嗰度被批評，我願意喺嗰度因為有嗰個 accountability 嘅緣故，我願意喺嗰度嚟到同你哋一齊喺謙卑裏邊嘅去成長。我希望講呢句說話雖然係重，希望從此以後。當然，如果冇人俾個位份你，亦都唔好去勉強。但係教會需要你做呢個位份嘅時候，唔好嚟到用呢句說話做呢個嘅一個藉口。我唔需要位份，頂住你需要位份，因為呢個位份係叫你喺嗰度有承擔與交代嘅嗰個嘅機會，係你靈命增長所必須嘅。好啦，講到呢度，我就停喺呢度。同大家咧嚟到睇睇呢個禮拜裏邊你所做嗰個 exercise，就係我按照 Bill Hybels 佢所俾嘅呢個嘅138題嘅裏邊所提出，而你喺嗰度按住你自己喺問題裏邊嘅對答嘅裏邊，俾到你一個恩賜嘅嗰個嘅一個嘅表。我自己用過唔少恩賜嘅表，我始終都係翻嚟中意Bill Hybels 呢個138題嘅而且好多弟兄姊妹都喺嗰度同我都係同感，就係覺得呢個因為呢138題相當 comprehensive， 喺唔同嘅角度去問同一個嘅一個嘅恩賜嘅問題，所以所得嘅效果咧，多數都係幾準確嘅。第一個就講到係佢咁樣嚟到 define， 不過我咧就有同 Bill Hybels 有啲嘅分別，我就將佢有啲嘅修改。特別呢度先講到咧，就係行政管理 administration 方面嘅意思，即係呢度能夠你有個恩賜，將教會或者事工定下嘅目標所擬定嘅，然之後詳細化為計劃，同埋可以執行嘅計劃。咁做嘅時候唔等於你係有嗰個嘅 visionary 意象嘅恩賜，唔關事嘅唔係一定嘅，乃係你有嗰個行政技巧，將教會或者事工擬定嘅嗰個嘅目標你嚟到去執行，而係達到嗰個目標嘅後果。咁呢個係行政方面。第二個恩賜你有嘅咧，就係叫做使徒嘅恩賜 apostleship。其實咧，我就將個 bracket 咗叫做咩開荒嘅恩賜呢個意思，因為往往呢個係你有個恩賜係叫嗰啲事工係由零開始去發展。好似植堂就係咁樣。如果你有呢個嘅開荒嘅恩賜，你應該係參與植堂嘅工作。不過係需要膽量嘅，因為你係做一啲未曾做過嘅事。第二咧，你好需要堅忍，因為萬事起頭難，你一定要有堅持落去嗰個嘅心志喺裏邊所以你喺早期美國向西邊開荒嘅時候，嗰個諺語就係話
pioneers of people with arrows on the back 嘅開荒者就係背後插滿箭嘅人啊。咁你需要喺嗰度唔好因為被受傷害難處你就停落嚟。你有咁嘅堅忍咧，係你有咁嘅好重要嘅因子。第三個叫做 craftsmanship 就係講手工藝方面嘅，你係好有創意嘅能夠去設計或者建造嗰啲嘅物品，用喺教會嘅事工嘅裏邊。咁當然你第一諗到就係兒童工作方面咧，係咪有好多嘅勞作手接嗰方面？但係都包括咗教會好多嘅維修場地嘅佈置等等，都係需要有呢啲嘅工藝craftsmanship 喺裏邊。第四方面咧就係有 creative communication， 我叫佢做咧喺有呢個創意嘅嗰個嘅通訊，好多時都係同呢個嘅藝術方面有關。我將個神嘅話語你好創意嚟到去傳達出嚟。咁但係唔單包括藝術嗰個繪畫咁樣，或者有戲劇。你今時今日更加係因為有電腦有影音方面，你有咁嘅恩賜咧，係需要嚟到去可以係到去參與教會好多特別 AV IT 嘅事工喺裏邊。另一方面呢個恩賜咧就係 discernment， 能夠係分別真偽，就係將真理個錯誤嚟到分別出嚟。所以呢個你能夠見到其他人嗰個所講嘅事嗰個人嗰個真偽係好需要，特別喺呢個末世裏邊但係咧你必須對真理本身有正確嘅認識唔好人云亦云，自己識嚟分別。但係一提防自己喺嗰度有 self-righteousness 自義，甚至咧好容易變咗一個好批評嘅人咁呢個 self-righteousness 係特別呢個哥林多嘅人咧，係喺嗰度好被保羅喺嗰度嚟到去大嘅嚟到去批評喺裏邊嘅跟住咧嗰個叫 encouragement， 呢個係呢個嘅講到勸勉嘅恩賜，就能夠主動嘅去安慰、去鼓勵、去堅固其他人，給予佢哋幫助，甚至係醫治嘅。不過呢度咧有咁嘅恩賜嘅人，應該有兩個特質，好容易睇得到，就係佢一個好 caring 嘅，好細心、好敏銳嘅嚟到去觀察到人哋需要嘅。咁嘅人咧係有呢個嘅勉勵encouragement 嘅恩賜，但係同需要有一個好正面積極嘅態度。如果你去安慰人嘅時候，同佢一齊喊到嘅地步，你仲更加灰心過佢，你就唔能夠成為一個安慰嘅人。OK 咁同埋所以咧，我好中意咧，有人話呢個能夠有安慰人嗰個恩賜人，多數自己係有經歷過好多傷痛嘅人。一個 wounded healer 咁所以佢因為咁嘅緣故，佢更加係能夠去觀察到敏銳嘅知道人嘅需要，特別係一個好能夠做一個聆聽嘅人，係 good listener。G 嗰度講到你係一個嘅 evangelism 有佈道恩賜嘅人呢度我唔係指佈道家，唔係而係講到一啲人係好自然嘅、好主動嘅，能夠向未信嘅人好有效嘅去分享呢個福音，並且係有呢個嘅情懷喺裏邊嘅我自己喺呢方面嗰個嘅分數都唔算低，但係就講真我覺得我同嗰啲真係有呢個恩賜嘅人差好遠。我見到弟兄姊妹，佢真係喺嗰度隨時已經準備好自然嘅，坐巴士又好，坐飛機又好，就喺嗰度開口向完全陌生嘅人嚟到去打開個話題，然之後進入個分享福音嘅裏邊。而我咧都想分享，喺嗰度咧唔單止莫名祈禱咁喺嗰度，哇諗極都唔知點樣開口嚟到做一個話題。但係呢啲嘅弟兄姊妹有呢個恩賜嘅裏邊咧，實在係好主動，我好羨慕。但我唔能夠單羨慕，因為呢個同其他恩賜不同。主耶穌吩咐咗，你認為自己有呢個恩賜好，冇呢個恩賜好，呢個係每一個信徒嘅責任。所以呢，
你覺得自己冇呢個恩賜，就更加需要好好去接受訓練，曉得點樣嚟到去有系統、有責任感嘅清晰嘅傳福音。如果你喺呢方面覺得自己真係好弊呢，單元5裏邊我哋有稍為有啲機會係幫助你嚟到喺呢方面去學習嘅。H 咧就係講到信心有 faith， 意思就係嗰啲真係能夠好有穩固嘅心態，喺知道神一定去供應喺金錢資源裏邊供應我哋去完成神自己喺教會裏面嘅心意，去拓展呢個神嘅事工。但凡係有呢啲信心恩賜嘅人，都係嗰啲願意 take risk， 願意嚟到踏出呢個安全地帶嘅人。順帶講一講咧，今時今日我覺得教會裏邊嗰個每年嘅 annual budget 咧，其實已經完全冇同信心有關，呢個好可惜。單單係用嚟防止浪費 ，which is important， 但係卻完全唔係憑信心去睇清楚神所交付我哋嘅嗰個嘅機制同埋意象，只不過些少嘅分享，希望弟兄姊妹喺呢方面好嘅思想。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樂意嚟到捐輸 giving 嗰方面。個重點係講到係有甘心樂意呢方面同埋係講喺奉獻嘅時候係願意係好慷慨 generous 嘅，將資源嚟到去用喺神嘅事工嘅裏邊，往往係超過自己嘅本分嘅所以我提議弟兄姊妹，我哋喺每年嘅裏面係都要需要好好嘅檢討下，今年嘅奉獻嘅裏邊，我會喺出年裏面神對我呢方面有咩嘅要求咧？記住，我哋奉獻係主要係嗰度係從嗰個奉獻裏邊表達到我哋所擁有嘅係神，所以我歸翻俾你，係表達到我哋所有嘅從神而來，所以我喺嗰度係歸翻俾神，亦都喺嗰度因為滿有感恩嘅心，知道神係額外嘅嚟到去照顧我哋都願意額外嘅嚟到去奉獻出嚟。同樣要問自己，我哋喺嗰個嘅奉獻裏邊係咪出於 faith， 有冇信心嘅表現呢？如果連 faith 都唔使 exercise 嘅時候，我哋要檢討下我哋嗰個嘅喺呢方面當然 giving 係需要喺嗰度係呢度講到呢一個嘅恩賜，但係同樣好似呢個傳福音一樣，你中意好唔中意好，你係有冇好冇好，都係神要求我哋嚟到要去做嘅事。加上下一個都助人就係願意喺嗰度承擔別人嘅擔子。我所講，你喺嗰度係願意承擔別人嘅擔子，係當人有需要嘅時候，你又補其不足，係樂意嘅，同埋應該係暗中嘅同樣我哋每個人都需要嚟到去學習呢個咁嘅恩賜。下一個就係 hospitality 款待啦，就能夠願意開放自己嘅家庭去接待唔單止係自己中意嘅人，係接待其他嘅人嘅需要。呢個教育裏邊係尤為重要嘅，因為喺嗰陣時嗰個遠行嘅裏邊，特別喺教會嗰個嘅信徒嘅當中，聖經時時嘅提醒我哋喺嗰度要開放自己嘅家庭，係俾其他遠行嘅弟兄姊妹嚟到喺我哋當中得到照顧。不過呢個 hospitality 今時今日都好有用，不少嘅弟兄姊妹喺嗰度都經歷過，特別將自己家庭開放俾啲留學生，特別中國大陸嚟嘅，因為咁嘅緣故喺嗰度嚟到去唔單止照顧佢哋需要，從而喺嗰度成為佢哋能夠聽到福音嘅一個渠道，呢個係重要嘅。下一個就講 intercession 喺度代求啦。OK 我呢度所寫嘅係特別着重係經常帶住關心，為別人同神國同埋教會嘅事去祈禱。呢度好重要咧，就係喺嗰度我哋唔係嚟到去係咁以，今日我有幾廿人我要為祈禱，我為阿 A 嘅得救祈禱，為阿 B 嘅需要祈禱，為阿 C 嘅生病祈禱，唔係嘅。你係需要帶住一個情懷，關心嗰人真實嘅需要。所以我讀俾我嗰個 TG 裏邊有一個 chart 俾你嘅 chart，好每日禮拜一、禮拜二、禮拜三就編好
唔使堆晒一日嚟到祈禱，係7日裏邊分開好，以至我哋能夠係有意義嘅喺嗰度係好好嘅為每一個人詳細嘅祈禱。好似你係為某一個你所愛嘅人佢係拜菩薩嘅，你就同神嚟到哀求神某某，可能係你阿婆、你阿公或者邊個都好佢係喺嗰度係已經喺嗰度食齋咗好耐啦，佢唔肯聽嘅，但係我懇求你嚟到幫助佢，能有機會無論你係叫一啲事發生喺身上邊，或者差啲喺人去到佢身邊嘅裏面，總係叫佢一個心開始嚟到，亦知道自己所信嘅係錯嘅，而喺嗰度願意嚟到去認識呢位真神。你咁嘅求嘅時候就滿有意思。我只要俾個例喺嗰度嚟講，所以為人好為神嘅國度好，為教會嘅事工好，包括教會嘅牧師、長者等等，個別為佢哋祈禱係重要嘅一個事另外咧就講到呢個恩賜 M 就係講到知識 knowledge， 呢度係講到能夠好合宜嘅全面嘅嚟到認識聖經、明白聖經。我用全面呢個字或者話 deeper 都可以，但係全面會好啲。就係你唔係嚟到片面嘅對真理認識，係能夠喺全面嘅認識聖經嘅真理，而因而能夠應用喺合宜嘅環境嘅裏邊。所以咧，學習 IBS 歸納性查經係極其重要不過小心彼此嘅勸勉，特別好多弟兄姊妹都中意讀經，唔好以因為喺聖經有啲嘅亮光就係滿足，但係喺嗰度好重要係問埋 so what？ 讀經嘅裏邊喺嗰度需要被神去提醒責備，否則我哋就係自欺，基於你所認為自己已經有知識嘅，因為你冇喺嗰度應用喺自己身上邊，你仍然係不知咁就 N 呢度咧就指到 leadership 領導方面，係主要就係你有咁嘅恩賜，能夠去策動、引導其他嘅人去投身神嗰個嘅工作。咁嘅人通常咧都係有異象嘅人，有神所俾佢有說服力嘅人。但記住說服力同 manipulation 係兩回事。所以呢個如果你有恩賜，感謝主，你係能夠喺嗰度帶動好多教會嘅事工嘅。O 就指到係嗰個嘅 mercy 係講到憐憫意思就係對嗰啲喺不幸受苦嘅裏邊嘅人咧，係以行動表達你哋嘅關心唔係單喺心裏面有憐憫而已，更能夠將呢個憐憫嘅心化為真正嘅行動，係應該帶住犧牲性嘅你能夠係行出嘅時候嗰個嘅 mercy 應該係神嗰種嘅 mercy。 咩意思呢？人嘅 mercy 好多時就好似呢句時時我哋聽到話 help those who help themselves 有一個盲人中心，我見到係有咁嘅字眼，呢個幫助嗰啲人使其自助，原意唔係唔好，但係同神嗰個嘅心意亦都有些少嘅距離。因為神今日憐憫我哋，唔係我哋配，亦都唔係因為我哋能夠自助我哋係幫助啲甚至我哋認為唔配，甚至唔能夠幫助自己嘅人，呢個先係合乎神對我哋所施嘅憐憫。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嘅prophecy 係預先知道神嘅事，而且係有咁嘅膽量直接嘅去責備。但係記住咧，喺呢度好多人咧覺得而家已經冇咗呢個嘅 prophecy 嘅恩賜，聖經從冇咁講過。係，我哋見到好多人今時今日亂咁講預言特別喺美國，因為嗰個政治嘅緣故，要捧某一個嘅人，於是乎佢哋發咗好多嘅預言，通通都係完全不應驗。唔應驗嘅時候就走去修改。我話你聽，呢個好重要，神會審判嘅，因為喺嗰度妄嚟到做預言嘅話，你係假先知。聖經對假先知嗰個審判係嚴厲嘅。但係今時今日唔好因為咁嘅緣故，我哋就冇先知呢個位份，係少有。但係如果真係你有咁嘅嗰個喺嗰度有神俾你話要做先知嘅話，你要知道你所講嘅一定100%係出於神，以至100%係要應驗嘅所以你呢個好小心。跟住嗰個咧
係 Q 係講 shepherding 牧養，就係喺嗰度能夠去餵養、勸導、鼓勵引人喺神面前嘅成長。就意思即係好似個牧者牧養羊有呢種嘅心腸。其實你有個牧者嘅心腸，雖然你唔係傳道人，冇蒙召，但你會成為教會好大嘅祝福。亦都係我哋做牧者好高興見到有感恩賜嘅人喺嗰度，同我哋一齊去做勉勵等等嘅事。咁 the minimum 你有咁恩賜嘅時候咧，你應該做咩啊？去做探訪嘅工作，呢個係非常嘅好嘅。R 就係講到呢個嘅 teaching 教導嗰個恩賜，就能夠係好清清楚楚嘅明明白白嘅，如果好有效將神嗰個嘅真理係教導神嘅兒女。所以好簡單，如果你教人教到個地步係叫人瞌眼瞓嘅時，咁你其實真係冇呢個咁嘅恩賜嚇，要好好嘅承認呢樣嘢。如果你繼續堅持嘅話咧，係好可惜，亦都好可笑嘅嚇。不過咧，好可惜喺教會裏邊，我哋好多時太睇重呢個嘅教導恩賜，以為比其他嘅高一等，以至個個都好想有呢個恩賜弟兄姊妹唔係嘅。當然你有教導恩賜，能夠去教主學係好嘅，你能夠喺兒童家庭聖經班裏教導係好嘅，甚至領查經係好嘅。但係唔好睇呢個恩賜，因為咁嘅緣故係比其他恩賜高一層，呢個係唔合乎聖經嘅真理嘅。另一方面就係智慧 wisdom 嘅裏邊，意思能夠掌握咗真理，能夠合宜嘅應用喺嗰個生活嘅裏邊頭先同知識唔同，知識係能夠明白全面嘅嘅一個嘅聖經嗰個嘅真理，呢個係好嘅。但智慧就更加一層，就知道 when、what and how， 好似喺邊個時候係合宜嘅講說話合宜嘅採取行動。What might be the best way？ 係邊個係最合時嘅方法咧？又知道 how 點樣去做、點樣講嘅時候咧，咁去做，咁先正係有真正嘅智慧明白到每樣嘢都有嗰個合宜嘅 season 嚟到去說話或者行事。好啦，呢個習俗其實我覺得好好，但係能夠真正發揮嘅功用，第一係與你對嗰個答案嗰個問答係咪有誠實嘅答案嚟到答咧？所以好重要，要提醒你答嘅時候，一讀到嗰個問題，你首先去到你嘅個腦海裏面，通常嗰個都係咩啱嘅答案。你再上深一層嘅時候，你就自己開始欺騙自己，個答案唔係準成。所以如果你覺得呢個嘅今次所答嘅嗰個嘅所表現同你自己所諗嘅係有差距嘅時候，第一個可能性咧就係你答嘅時候唔係好誠實。第二方面你要明白得到咧，我哋隨住年紀環境嘅改變咧，係會有嗰個嘅改變喺裏邊。一陣我會同你哋俾兩個例俾你知道第三方面咧就係，如果我哋喺嗰啲嘅創作力工藝行政管理領導方面，我哋低分嘅話，唔好嚟到去覺得唔好，因為神係咁樣嚟到做你噶嘛，係咪？嗰啲係唔好強求，但係其他嗰啲咧，特別喺嗰個憐憫款待代禱捐獻全方面，係同嗰個生命嗰個品格係有關係嘅。嗰啲我哋需要嚟到留意。所以點解我喺嗰度嚟到去叫你喺填頭嗰三個表同埋嗰個嘅下邊頭嗰三個最高，下邊三個最低係有原因嘅特別喺品格嘅裏邊，如果係低嘅，你需要學習。我有一次喺一個地方嚟到去叫一班嘅侍奉神嘅人喺嗰度嚟到填呢個嘅138題，結果其中一個人咧係嗰度嗰個機構裏邊負責海外宣教嘅，而我見到竟然嗰個代禱裏邊係喺低嗰三項嘅裏邊，我就同佢講：哇！你手下咁多嘅宣教士係你要照顧，
而你卻喺代禱裏邊係咁低分，我話你應該好好嘅反思。我話你聽，過咗一段時間啦，有機會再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多謝我，佢真係好謙卑喺嗰度，佢定義嘅要學習點樣嚟到好好嘅做一個代禱嘅人。另外一個咧就喺廚房裏邊係好有恩賜去做帶領嘅人嚇，身先士卒喺嗰度，甚至去同佛教徒等等嘅人，佢都喺嗰度嚟到好願意嚟到同我哋係嚟到辯論呢個福音。但係當佢做嘅時候，我見到嗰個嘅表裏邊，佢嗰個憐憫 mercy 係好低，我亦都係有一個 confront 佢。咁你帶住咩心態去傳福音？如果你冇憐憫嘅話，咁即係主佢亦都好謙卑嘅受用。喺過咗一年之後，佢再嚟到去做呢個嘅表格嘅時候，佢好開心嘅，同佢其他嘅同工講：哎呀，唔知我有冇搞錯咧？我喺憐憫嗰度咧，嗰個嘅今年同舊年比我增加咗好多啦咁。咁其他嘅同工就話：係啊。我哋覺得你唔係填錯，我哋都見到你真係喺呢方面有咗改變啊！啊，係啊，弟兄姊妹，特別喺嗰啲嘅較為差啲嘅，未必係最低嗰三個，但係咧係較低嘅嗰方面係品格嘅，求神幫助我哋好好嘅嚟到去努力嘅去改變自己，靠神嘅恩典。所以最後留翻你幾個問題就問就係。你係咪按神嘅恩賜去侍奉緊呢？按你嘅恩賜，你係咪應該考慮去參與一啲嘅事工？同埋今次俾你有冇 surprise 咧？係咪？頭先講過啦，特別喺較低嘅分數裏邊，有冇係需要你好好嘅嚟到學習嘅地方？最後有邊幾方面，因為今次嗰個藉住呢個嘅恩賜表，係俾你能夠有啲嘅啟發，係需要你自己納入你嗰個個人嘅使命宣言嘅裏邊嘅。好，我就停喺呢度，我哋一齊嚟祈禱。主，我哋多謝你喺今個嘅課程裏邊，我哋藉住嚟到學習本個心態裏邊，我哋更加正面嘅，亦都睇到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你所拯救嘅，而你都係賦予有你嘅心意，住俾我哋有恩賜，因為你從來唔做廢物嘅。就讓今次嗰個嘅呢個檢討嘅裏邊，求主俾我哋謙卑嘅嚟到反思。係若果你藉呢個恩賜表裏邊有俾我哋有提醒嘅，就讓我哋喺你面前先化為祈禱等候，然之後按住神你所俾我哋嘅嚟到好好嘅嚟到去用檢討我哋自己，同埋重新嘅投身喺你自己要我哋投身嘅嗰個嘅事工裏邊，以至叫 for the common good， 叫你嘅身體得到真正嘅益處。聽我哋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